好啦，第二個動作，呢、這個波可以訓練腕力嘅。點樣訓練腕力啊？阿豪最想知呢一 part 噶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再表演多次阿豪嘅腕力先。嚟啦，腕力嘅手瓜，係啦，我坐喺度先。係囂張啲，你壓落嚟啊，係啦，係啦，睇住阿豪嘅腕力，喂，壓啦，係啊，壓啦。阿豪嘅腕力就係得咁多，坐喺度讓佢啦，已經。又是我 coach 灰啦，今集的教學片咧，我會講咧點樣去強化一個射手射波嘅力量。咁有唔同嘅動作咧，我哋都會做嘅。咁我哋咧首先攞個波出嚟先，波係啦。今日我哋用呢一個波去訓練嘅。OK， 好啦。咁我哋一開始咧都請阿 CM 同阿豪出嚟做一個示範啦。好，鏡頭一轉，啊，見到有大細波啦，兩個黑色嘅波。好啦，玩完呢個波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呢個波咧好細個，好正嘅。好啦，第一樣嘢，我哋首先要知道訓練邊幾 part 先。成日聽人講核心係咩嚟嘅咧？嗱，我會咁樣形容佢嘅。其實咧，假設阿 CM 咁計啊，大腿係力量嘅來源，即係咩咧？就係當一部車引擎。它是力量的來源。手呢，方向盤，你的力量怎樣可以傳到上手，再傳到上波，我們有個就是中間那個中軸，就是在引擎那裡產生力量，傳那個力量去到前輪，然後哦，你就可以控制架車，架車就可以向前行了。同樣簡單一點說的話呢，就是我們腳有力的，手其實都有力的，但我成日建議你哋唔好用手力射波，係因為你會唔穩定，因為手嘅力量會比較你用得太大力，你方向就會差噶啦。所以我成日建議你哋淨係用腳嘅力量，但係如何將腳嘅力量傳到上手、傳到上波咧，就係核心。核心肌肉就係中間呢一度。你話係咪做到一嚿腹肌出嚟？唔係，可唔可以做 sit up？ 唔同嘅。我哋依個核心。是一條橋嚟嘅，佢係將你腳同手嘅力量連埋一齊。譬如有啲人好辛苦，例如咁樣好辛苦，先至可以用盡力咬曬腰，你先至可以將個波射到出去嘅。主要嘅原因就係你嘅核心肌肉比較差，包括你前邊腹啦、臀部都差。包括大腿後側，我哋 hamstring 嘅力量你都差，你差嘅時候會形成一樣嘢，會咁樣射波嘅。哎呀 ，sorry， 我咬唔係好咬到腰，係要咬腰嘅。你射完之後波，射完之後咧會咁樣咬咗條腰嘅，有啲會咁樣去咬個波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練得多嘅話，波，當你經過訓練之後咧，你核心力量強咧。你平衡就會好，當你平衡好嘅時候咧，你所產生嘅力量咧就可以好垂直咁樣傳到落你嘅波度。假設你只腳產生到100嘅力量，你可以有幾多傳落個波度咧？即係 Curry 可能100就100落個波度，所以你計咗先，佢射 Logo Shot 我都好輕鬆嘅。同樣，當你放鬆嘅時候，核心力量直唔使特別大力嘅，放鬆輕輕彈出去，你個波一樣可以倒框嘅。OK， 放鬆彈出去，明唔明白？你個波一樣可以倒框嘅。唔係話你要練到幾大隻，我哋今日就係講點樣可以訓練核心肌肉。一第一個動作，嗱，我係做咗好多嘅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斷咗腳咧，喺2009年斷咗腳之後咧，我已經一路都進行呢類型嘅訓練，所以咧我係練咗好多嘅。如果喺我未斷第一隻左腳十字韌帶之前咧，我從來冇進行過呢啲訓練，我係靠我嘅 muscle 嘅力量去射波出嚟嘅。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講話你未必負重等於幫到你打籃球？
你可能會肌肉大咗，可能你會體重加咗，你嘅關節會用多咗，唔等於你可以射波大力咗嘅。一個大力嘅人，你見喺 NBA 射波，你睇下利蘭特都唔會特別大隻 ，Curry 更加淨瘦添啦。即係所以你記住射波咧，同你舉到幾重嘢唔係好關係嘅。我哋試下做呢一個，當你越舉得多重，呢個越難做。OK， 我哋就係直接上波 ，OK， 跪上去，然後平衡好，好啦，就係咁。呢一個基本上你係可以咧好好訓練翻你個核心嘅。如果你平時有睇開NBA 嗰啲video 咧，你見立邦咧佢都係咁練噶啦。然後佢哋嗰個 trainer 咧就喺會前邊咧做埋傳波俾我嘅。係啦，等等先，嘿，嘿，明白？保持住，係啦，波，係啦，哇，嘿，波，係啦，波，係啦，波。係啦，好啦，啊，明唔明？嗱，我哋呢個咧有分兩個階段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唔好學我懶有型喺個牆中間做啊，我哋埋牆做先。我哋睇下年青有能力、速度高同埋幾靚仔嘅阿豪示範。唔知啊，突然間覺得你是偶像派咯。好啦，嗱，阿豪咧都做得多啊。即係教咗佢做之後咧，你見佢做咧都係輕易嘅。嗱，好 keep 住呢個姿勢先，坐低嘅，坐低嘅。第一階段上咗波先。嗱，大家上波嘅時候，盡量第一次做咧，一定要有人扶住你，因為咧你第一次做咧，你會第一次接觸呢一個波嘅話咧，你會幾唔慣嘅，你會好容易失平衡。唔好睇到我哋咁容易做，你就走去做。係啊，坐住會爛咗。嗱，一開始嘅時候上咗波之後，我哋好似阿豪咁樣，而家平衡唔到啊，掂一掂，係啦，平衡唔到扶一扶，平衡唔到個扶，坐住先。見到大腿係屈住嘅，而家大腿係屈住嘅。當你控制得好啦 ，OK， 你大腿屈住嘅時候咧，你會易做啲嘅，重心平衡啲。好啦，跟住就開始趌高個人，係啦，係啦，慢慢升高。你升高之後，你會發覺咧，就係大腿內側咧就會經常性用力。你只要一 set 做五分鐘，你做三 set 嘅話，你都好頂唔順，呢度會好攰、好攰、好攰嘅。我哋就係用大腿內側頂住，企直咗個人，然後平衡。你會發覺呢度咧，其實你而家睇到嘅阿豪盡量上半身唔喐，下半身不停喺度喐，睇唔睇到？我哋就係要俾自己平衡好。一平衡唔到，掂一掂牆，扶一扶。最好如果你喺初學嘅時候有條狀物，即係一碌柱，你可以扶一扶嘅話咧，會更加好嘅。扶牆都會有啲危險嘅。記住你喺屋企做嘅時候 ，clear 曬周圍嘅嘢啊，因為真係會失平衡㗎。第一樣嘢，好啦，呢個係第一 part。好啦，然後到 CM 試下啦。嗱，又 CM 試下啦。佢哋做完之後咧，你見佢哋射波咧，唔係跳唔跳前。講緊咧，佢哋個身咧係直嘅，係啦。咁 CM 成日做噶啦，咁你見佢幾強係咪？阿豪試下交波俾佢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即刻壓力啦，係咪？你明點解咁辛苦啱啱哇咁嗌曬啊嘛？係咪？係啊，係啦。第二，你去到第三階段咧，你可以咧有隊友嘅，你可以傳球，或者好似阿 CM 咁樣夾。係啦，可以訓練埋內側嘅肌肉。點解我哋要訓練內側肌肉呢？係因為我哋膝頭哥咧，我哋一般打籃球咧，用外側肌肉咧係比較多嘅。然後呢度會比較緊啦，亦都難拉筋嘅。咁咧，你會個膝頭哥會咁樣扯歪咗嘅。咁你成日膝頭哥痛嘅原因就係一邊緊一邊鬆。我哋練翻內側之後，你個膝頭哥就會平衡，你正常係冇咁痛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咧，如果你有時膝頭哥會痛，我好建議你做呢一個，明唔明白？練翻內側嘅肌肉，你可以咁樣嘅夾夾一下，二三四，你唔好睇少，好攰噶，你自己可以試一下夾。當你插完，係要嗌嘅，每做一下都呢、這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動作。呢、這個動作最主要嘅就係訓練乜嘢呢？就係訓練翻我哋呢個橋，我哋射波會大力好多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動作，
呢個波可以訓練腕力嘅。點樣訓練腕力啊？阿豪最想知呢一 part 噶啦。OK， 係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再表演多次阿豪嘅腕力先。嚟嚟嚟嚟，嚟啦！腕力嘅手瓜，係啦。我坐喺度先。係囂張啲。你壓落嚟啊！係啦，係啦，睇住阿豪嘅腕力，壓啦，係啊，壓啦，壓啦。阿豪嘅腕力就係得咁多，坐喺度養佢啦已經。OK， 睇佢點樣做。我哋喺呢個波上面可以做掌上壓嘅，手係向前嘅。OK， 但係難嘅。點樣呢？就係首先我哋身上咗個波度先，上咗個波度，然後向後騰，跟住伸直嘅手擺喺呢度，手都係直嘅，然後開始。掌上壓，一落掂到，唔好坐落去，掂到上嚟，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十至十二下啦 ，OK。咁咧，你其實咧咁樣咧幾練到腕力嘅。嗱，阿豪，係啦，拉後，嗱，盡量令到條腰直。其實你做緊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呢度都係用緊力嘅，因為你要直。係啦，手擺落去，係啦，準備 ，go， 係啦，一掂到上，係啦，二，係啦 ，good， 三，四，攰唔攰？是，所以就是你輸给我了。五，是啦。六。七，攰唔攰啊个碗？八。九，哎呀，拉斯。十。嗱，你而家咧就慢慢开始成为一个咧年轻、有速度、有能力、靓仔同射波准嘅球员啦。攰唔攰啊？試一試啊！係啦，大家一齊跟住做。不過呢度我哋會快鏡啊！上啦，一係啦，二三嗱，明顯嘅你見阿 CM 手腕強啲咧，佢做都容易啲嘅。四攰唔攰啊？攰唔攰啊？個腕攰㗎，你咪就係弄緊手腕咯。咪佢做得仲簡單過我，我咁重啊嘛，係啦。試下個吞後少少，個攞又唔好趌高，係啦，吞後啲，係啦 ，good， 係啊，就係要條腰攰啊，九，誒唔係爭好遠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爭好遠，係啦，十，係啦 ，good， 好啦，試下射個波，係三分啦，你應該會大針，因為用得碗多，準備試下，係啊，係咪好大力啊？CM 試下，係啊，大針，係啊，通常冇力噶啦，係啊，係，但係嗱個動作好咗嘅，我都大針嘅。當你做完手腕之後咧，記住咧鬆呢度嘅筋，放翻鬆佢。其實咧，大家如果你工作多咧，手腕做得比較即係成日揸踎屎咧，而你又唔係揸啲直立式踎屎咧。成日揸呢個，其實你一路反緊個碗咧，你呢度會硬曬嘅。即係我自己剪片都係嘅。我第一我自己剪片咧會坐呢啲瑜伽波嘅凳，有得賣㗎啦。另外就係會揸直立式踎屎，因為我坐喺度就五六個鐘㗎啦。所以咧咁樣你先可以保持咧，第一你個即係我當可以訓練埋 core 啦，腰唔會痛啦，同埋咧要記住鬆筋，鬆筋記住，無論你手腕緊同你篤魚蛋都好，如果你篤魚蛋咧，記住都係鬆呢一度嘅。而唔好捽呢度，尤其咧，我哋有時咧篤到呢啲位置咧，呢個位咧，我哋通常一個月內都唔會好嘅。記住，你淨係拉翻喺呢度下邊嘅位置，你會摸到有啲筋咧係緊咗、硬咗嘅，好似一條骨咁嘅雞翼嗰啲骨咁嘅。慢慢慢慢放鬆佢，慢慢推開佢，筋直嘅，慢慢向環推，慢慢做下按摩。當你係咁做按摩之後，手腕。就開始柔韌嗱，啱啱我做完之後，而家手腕咧都鬆翻啲啦。
記住呢個直接會令你手腕，因為用得你手腕好多嘅。如果你做好呢個之後咧，你手腕嘅腕力咧就好強啦，向下拉，你見個力量係好強嘅。做呢個係最主要喺度練腕力嘅，因為以前咧我會叫咧，我會叫人做一啲咧可能腕力球嘅，但係我發覺咧對你落腕嗰個幫助唔夠。你向左右嗰個能力會可能會勁嘅，但係向下咧，向下嘅力量咧，呢一個始終係最好嘅，呢一個始終係最好嘅。OK， 好啦，第三個動作，第三個動作，我會建議你練咧係 hamstring 嘅 ，for 乜嘢咧？就係你坐低嘅時候，有啲人咧成日坐低咧會中咗前嘅，就係因為呢度嘅力量唔夠。睇住點樣做，阿豪，瞓喺度，瞓喺度，係啦，雙手擺落地下嘅。是啦，兩隻腳拎起，兩隻腳是啦 ，good， 好啦，落是啦 ，good， 呢度用腳踭做支點，然後將你嘅攞油抬起，是啦，然後數一、二、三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跟住拉個波埋嚟，拉個兩隻腳一起拉埋去，唔係咁樣。你咁樣，你咁樣，你咁樣，屈拉，係啦，為之一，再嚟，放低，放低 ，go， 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二，係啦 ，good， 再嚟，放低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拉埋嚟 ，OK， 係咪好簡單呢？熱身嘅時候我哋用雙腳，正式嘅時候用單腳。唔係，因為我要教識佢做啊，佢未識做過呢個。攣住，係啦，單腳咧你會辛苦好多啦。準備 ，go， 一、二，包括你要平衡啦，三、四、五，拉，係啦 ，good， 保持呼吸。二，放低，二，趌高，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拉。OK， 好，三、三，好啦，睇住，你會用咗呢一 part 嘅肌肉。OK， 拉嘅時候你會用埋呢度咧尖端嘅肌肉，你呢個攞油嘅肌肉都係用得好緊要嘅。OK， 再嚟 ，go， 拉，三，係啦，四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拉，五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拉。OK， 呢一個停十下為一個單位，高級咗之後你可以做十五下，十五下係一個單位，通常做三 set。啱啱掌上壓都係十下至十五下三 set，OK， 然後每隻腳十下 ，OK， 我哋示範就示範五下 ，feel 唔 feel 到？攰唔攰？正唔正啊？即係幾正？呢一 part 完啦，咁師兄唔好特別示範啦，我哋最後一個動作，好啦，最後一個動作就係阿 CM 會做示範嘅。首先個人趴落個波度，係啦 ，OK， 向前。係啦，向前平衡到腳離地，係啦，做咗上壓，拉翻後少少 ，good， 係啦，做係啦，平衡到之後 ，OK， 然後係啦，只腳唔好掂到地，然後兩隻腳向上反，唔係咁樣，記住整隻腳向後反 ，OK， 好落，係咪嗱個頭唔好縮落去，停，放低，係啦，上二落翻去。係啦，上三 ，OK， 再嚟上四，係啦 ，good， 上五 ，OK，good，、OK, 盡量唔好壓到咁低啊！好，我示範一次，睇住趴咗落去先 ，OK， 平衡好，唔好中咗落去，咁啊得噶啦 ，OK， 然後保持平衡，向上拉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好啦，做熟咗之後，你會發覺咧，兩個臀部肌肉咧用好多力下嘅，跟住俾個波我，係啦，係喺後邊，唔該。OK， 夾住個波，係啊，夾住個波，好啦，跟住準備 ，ready，go。跟住你可以夾起個波，開始負重啦，拉上去一啊，再嚟個
係啦，夾好個波先。係啦 ，thank you。一、二、三，哎呀，再嚟。係啦，四。好，咁咧，你练完呢两个之后咧，就课你咧可以有啲咩做呢，就系、是，你坐低嘅时候咧，你会更加稳定，明唔明白？睇住，我哋咧平时坐低就系靠呢度同呢一度嘅肌肉保持身去直嘅。上次啱啱讲完接、黐、shoot， 你个动作就会更加稳定。二起翻嘅时候，你会更加直，哇，好脚软，射唔入，你一球射入佢先。OK， 黐 shoot， 明白？你会更加直，你越直身体越直波，系啦，黐 shoot， 你喺跑动入面你都会更加稳定，明白？呢几个嘅动作对一个射球咧系会好有帮助嘅。尤其临尾嗰 part， 嗱，临尾嗰 part 咧包括咧会冲埋你咧呢度咧。都會攰嘅，呢個咧就係講嘅騰空力。哎，我冇，OK， 我冇。以前我有嘅，以前我喺呢度咧冇片為證，但係以前咧我係喺呢度咧跳起咗噶啦。呢度放籃，係不過冇片為證，所以我都係。都係話唔到俾大家聽，我以前係可以點樣做嘅。但係咧，以前做得呢個動作多，因為以前咧我做尖嘅時候已經有做呢個動作嘅。你會發覺咧，呢度咧令到你嗰個騰空力量會強好多嘅。明白？好啦，最後我哋一人射一球，睇下會唔會準咗啦。邊個射先？豪貪先啦。波，黐。哇，腕力好一啲啲，冇咁手指 feel 唔 feel 到？波好啦，腕力都系靓嘅，个人直翻啲，到我啦，射咁近我好唔惯，大针，好，今日完。